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羅醫師講中醫，今次第81講，咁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今次咧係講一個我自己醫自己嘅醫案，咁啊比較上時間簡單，我個案好簡單，時間咧都唔會長嘅。咁如果大家唔係太趕時間嘅話咧，盡量聽埋佢啦，都應該有少少嘢係令到大家有啟發嘅。咁啊，個時間係2025年咧，係3月份嘅。咁啊，大概都係幾個禮拜之前啦。咁啊，呢個係本人係我自己病嘅。咁我自己咧就65歲。咁啊，有一晚半夜咧，我個右邊咧嗰個頭咧就好痛。咁啊，單邊嘅頭痛咧就叫做偏頭痛。咁我聽見有時咧有啲朋友咧無端端就講話扁頭痛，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我話咩叫扁頭痛啊？佢咁咯，咁我話其實我哋叫做偏頭痛，係偏埋一邊嘅頭痛啊。咁大部分情況啊都係同個肝膽有關嘅，肝性偏啊，肝性偏啊，偏埋一邊啊。咁啊嗰晚咧，我右邊哇個腦咧就刺痛得好緊要，咁啊急起上嚟咧，我話費事，即係同埋嗰個人咧係嗰個精神又唔好啦，半夜三更我又唔想搞咁多嘢，咁啊求其想話食啲藥就瞓覺，咁啊揾啲咩咧？揾啲西藥啦，咁啊有啲叫做Panadol 啦，或者而家叫咩 Paracetamol 嗰類啦，即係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咁食咗之後咧，冇咩好轉，仍然係痛。咁但係咧，我好攰，咁所以咧我就冇再搞佢啦。所以有時啲嘢好得意嘅，盡量咧，有時咧平時都要自己幫自己把下脈啊，睇下自己咧有冇咩唔舒服。咁如果有唔舒服咧，就早啲食藥。咁嗰晚咧就做唔到咩嘢出樣啦。第二朝早起身咧，咁我就幫自己把脈啦。咁啊把脈咧就好簡單嘅喎，啊就右邊嘅寸同埋左邊嘅關咧都係強而有力嘅。咁啊右寸係乜？左關係乜嘢咧？如果大家以前聽我哋講座聽得多嘅話咧，都知嘅啦。右寸係屬肺嘅，啊左關咧係同肝有關嘅，啊屬肝嘅。咁啊兩個都有力喎，咁即係話咧呢個咧實證嚟噶。端為我自己個推斷啦就係肝氣夾胃氣上衝。好啦，咁啊奇怪喎，點解我話肝氣夾胃氣，我唔係話肝氣夾肺氣咧？因為右寸咧屬肺嘅喎，但係右寸下低嘅右關咧就係屬胃嘅。咁而呢一個情況咧，就係咁痛得咁緊要咧，嗰個肺個脈咧，只係表現出嚟，就因為佢向上衝到穿過個肺嗰個位，咁我哋其實咧應該係話個長脈嚟噶，啊，即係話有力而向上穿越上邊嘅胃，啊，因為嗰個氣向上衝咧，就會由肝影響到胃，由胃影響到肺。咁當然啦，心肺咧都係上焦，所以咧係可以話心肺同治。咁應該向上衝上嚟。咁呢個咧，因為我哋自己咧就睇得多咧，咁我哋就可以好簡單咁判斷呢個係肝氣夾胃氣上衝。咁啊，點解又話一定係個肝咧？咁第一就係個左關嘅脈啦，第二咧就個病位啊，嗰個病位咧係屬於係側邊啊，無論佢左也好，右也好，總之係偏嘅話咧，即係同嗰個肝膽都有關嘅啊。咁啊，好啦，咁呢個咧我哋判咗佢係肝氣夾胃氣上衝，咁就
食咗啲咩藥啊，就沖咗係其實係半劑嘅啫。咁就半即係我因為用呢個濃縮中藥，屋企啊啱啱有呢樣嘢。咁呢樣嘢咧，其實咧，如果屋企有啲老人家咧，我其實嗰陣時唔係話自己用嘅，主要就俾我外母用嘅啫。咁但係咧就唔會擺咁多喺佢嗰度啦，咁啊擺罐喺屋企啊，咁啊叫佢起手。有時咧係啲肝氣影響嘅咧，譬如話眼紅啊、眼充血啊、頭痛咁多數咧就或者嗰個來源咧都係俾人激親嗰類啦，咁都會咧用呢個係鎮肝息風湯。咁結果咧就一服減就兩服止，咁每服咧就係一個標準劑量嘅半劑嘅啫，因為嗰個標準劑量咧就係一日食2次，咁我哋係半劑咧就一服，咁食咗一劑加埋，咁朝早食一服，傍晚食一服，咁已經咧係一服係減兩服止。咁但係咁喎，未曾斷晒嘅喎，過2日咧又有啲係反復咁呢個寫錯字，呢個唔係收復，係反復咁再係一服，即頭尾食咗劑半啫，咁咧就隨餘啦。咁其實咧，即係唔係話自己點叻，只不過即係我將嗰個過程咧係話俾大家聽，等大家知道，原來咧睇病咧有時咧都唔係一定要囉囉嗦嗦嘅。我平時講得咁囉嗦係點咧？我想大家學多啲嘢。咁但係有時啲嘢咧講得太囉嗦咧，大家冇乜心機聽。咁而家試下啦，試下用一個新嘅方法，就係講少啲，大家嘥少啲時間，我又慳啲氣好啦。咁嗰個講嗰個係鎮肝息風湯咁巴閉，要做緊啲乜嘢咧？嗱，個個人咧都話呢個咧係乜乜湯，咁我哋食咗呢個咧就好啦咁樣。咁但係大家唔知佢究竟做緊乜嘅喎。大部分咧啲人咧睇中藥，哎呀啲方幾咁神奇啊，幾咁巴閉啊，幾咁高不可攀啊，幾咁難以理解啊，其實唔係嘅同呢個咁嘅鎮肝息風湯點解咁有效咧？就係有佢自己每一個部分都有一組一組嘅唔同嘅藥物係做一啲相關聯嘅嘢噶。我記得好多年前咧，咁我哋初開檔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借老師嗰張係方箋，咁我哋攞個稿就走去即係照抄啦咁樣咁我記得咧有樣嘢係好得意嘅，佢同人哋咧嗰啲方咧係唔同噶，佢喺左右咧有2行字噶，就係話事莫明於有效，定便莫定於有證咁呢個咧係當時咧我老師係即係講出嚟，實際嘅講個道理咧好簡單，就係8個字：講多無謂，食多會滯你講自己幾巴閉冇用，你又見你係有病嘅有食咗啲藥有冇效？有效就得啦，咁就自己會明白啦咁嗱，講翻呢個方整下又講多好多囉嗦嘅嘢，好唔講住嗱。譬如話而家你分開一行一行係每一行咧屬於一組，每一組咧你都可以當佢係一個架構嘅一部分。第一行咧就有牛膝，牛膝係做咩咧？牛膝就降血同埋令到下肢嘅血管係膨脹。咁膨脹有咩用啊？令到上高降落嚟，尤其是啲血咧
係有多啲位置俾佢容納，又話調翻轉頭，將佢下肢嘅血管膨脹，令到向上衝嘅壓力減輕啊！咁冇人會點咁講噶，不過你即係我哋咁講俾你聽，你就咁知啦嚇，就唔好拗喎，我唔得閒同你傾噶啊！咁然後咧就代謝石係重序降下嘅藥，就主要係入胃嘅，係降胃氣啊！咁然後咧降咗之後要點啊？要捏住佢，就用龍骨牡蠣，一個就捏肺拍，一個就捏肝魂。就將佢降落嚟嘅咧，係捏緊佢，等佢唔好再谷上高。跟住第二組係龜板、白芍、玄參、天冬，呢四味藥都係滋陰藥，共性就係滋陰，但係佢個性不同。龜板係滋陰，係潛陽。兼夾係有活血嘅作用嘅，咁呢個咧，我哋攞嚟醫啲咩咧？嗰啲係叫做再生性障礙嘅貧血，呢個係好重要嘅藥物，有機會再講。白芍係滋肝脾嘅真陰，玄參係滋腎同埋全身嘅真陰。佢個獨特之處係特別佢潤個喉嚨嘅，所以佢雖然話係補腎，即係滋腎陰啫，佢上高亦都有佢嘅作用。天冬係潤肺嘅，係潤肺同埋潤心嘅，啊，主要係肺。當然啦，有天冬、麥冬啦，麥冬咧就亦都係入心為主嘅，啊，咁啊有機會咧都可以講下麥冬，啊，麥冬咧喺邊條方有講咧？係嗰個叫做生麥散或者生麥飲啊，嗰個係有個麥冬喺裏邊嘅，嗰個都有一個不可代替嘅一個功能。好啦，川蓮子第三行啦，呢個另一組啊，呢個咧係瀉肝火嘅。麥芽茵陳咧，唔好以為佢淨係單純咧係可以胃消滯喎，佢亦係入肝腎、入肝膽嘅，又能夠咧係泄嗰個肝膽嘅鬱結啊，氣分嘅鬱結啊，咁呢個咧就係話你諗下嗰個佢做嘅嘢係幾周到啊，有由上邊向下拉嘅，有左右向中間連嘅。有滋陰，令到佢個係陰分可以有攝陽嘅一個嘅基礎，又有喺旁邊去攝咗嗰個肝火同埋攝個肝氣，等佢係個釜底抽薪，然後最後有個甘草啊，呢個就睇佢個病人嘅本身嘅當時嘅體質同埋狀態，咁當然啦，最簡單嘅甘草咧，我哋就話佢有兩個功能，一個就係平衡脾胃，另一個咧就係一個係和百藥，咁成個局你就知道佢冚埋咧，佢做緊一件好複雜嘅嘢，而呢個咁複雜嘅嘢個目的就係解決我哋一個好簡單嘅偏頭痛。咁又知人咧好得意喎，痛症咧好得意，好難搞。譬如話偏頭痛，我記得以往我老師講咧，其實呢個課呢一課已經講完㗎啦。咁大家如果趕時間可以唔使聽。咁但係咧，以前個老師講嘅一句說話好有趣，頭痛冇得醫嘅。喂，唔係喎，咁你而家你話偏頭痛，你而家就呢個就咁簡單，係一條方咁啊搞掂啦。係呢個係實證嘅肝熱夾肝氣夾胃氣上衝
嘅一個偏頭痛。但係頭痛好多種㗎噃，有中間前額痛，有後腦痛，有兩邊痛，有陰陰痛，咁多種，你就咁話俾我聽，咪頭痛點醫啊？所以中醫嘅神秘之處並唔在於有啲千百味嘅藥，係幾百條嘅方。如果其實講起上嚟，啲方嘅 combination 咧係仲多過藥。咁但係，你邊度記得咁多啊？咁你就要用咩咧？用一個歸納嘅方法，用一個變通嘅辦法，用最少嘅方醫到最多嘅病。但係咁點樣解？咁就要靠你個分析綜合，歸納成為一個局。你知道嗰個係咩局，你就知道用一個乜嘢局嘅方去幫你針對性咁解決嘅問題。咁有機會咧，咁我就將來再同大家講多啲呢啲嘢。所以學嘢咧，唔係一定要好複雜嘅。有啲人同我講話中醫好厲害啊，好神奇啊，好難啊。我話俾你聽，我22歲跟我老師學中醫，其實我21歲咧，我就跟佢學易經。22歲開始學中醫，我24歲我就已經係幫人睇病啊。咁所以我而家已經幫人睇咗40幾年，但係呢一個唔係乜嘢神奇嘅故事嚟。中醫係有一個簡單嘅方法，係一個哲學性嘅方法，易簡而天下之理急矣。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句說話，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今日唔阻大家咁耐，多謝大家聽到呢度啊。咁如果想支持下嘅咧，唔使俾錢嘅，撳下嗰個係訂閱，介紹下 share 俾啲朋友，撳一個 like 咁好大嘅鼓勵噶啦，多謝大家。